世博舉行期間，西班牙館仲特別喺世博園區外嘅酒店舉行西班牙在上海美食嘉年華，由世界級著名烹飪大師擔任美食大使。參與呢個盛會仲有一位嚟自香港綽號廚魔嘅梁經倫。今天很開心，我們請到美食家，讓他來介紹一下我們的這個西班牙菜。你好，我想問一下你這次參加世博會的感受？我梗係好開心啊，因為嚟上海參加呢個世博，但係都好緊張，因為我又要代表西班牙，咁我又要代表香港，咁所以希望我會做啲好嘢俾人食啊！我會整個小籠包啊、八寶飯啊，有個鍋巴同埋年糕啊，咁我會用中國嘅料理，咁同埋用西班牙嘅材料。世博園呢度咧真係好大㗎，如果咧要由一個展區去到另一